同與神一齊包粽，耶！今晚你哋有冇粽食咧？就睇下你哋自己包成點啦，所以包好啲喎。我覺得我好有包粽嘅天分，係啦，我應該真係可以開到，係嘛？有形狀嘅三角形㗎，唔係搞笑嘅，紮實啊！與神將會嚟到你哋每一個人嘅身邊，嚟到簽名請會。大家繼續加油包粽咯喎，係嘛？今晚有冇飯食睇你哋啦嚇！今晚見。